有單，三哥去德昌大廈喎，咁係荔枝角道嗰邊。而家就攞完啦，喺南昌行過去，3分鐘到啦。今日冇太陽，天陰陰，行過去應該汗都唔使出啦。昌新1號啊，貨櫃屋都幾靚喎，咁有3座。呢邊係南昌村，前邊行出去就西九啊，通州街市，德昌大廈喺前邊。呢條街係靜啲嘅，冇乜人行。前面就深水埗差館咯，舊式啲建築。好，又搞掂一單。今日好爆喎，醫局街一送完之後，又響一個三多美食送返嚟呢度嘉裕居。呢度係終點，幫我行返去攞嘢先。三多就喺前邊啦，又係轉個彎道啦。咁啊，兩單加埋都有52-53蚊。今日點解會爆嘅咧？好，返嚟北河街市呢邊。北河街市地下有一檔咧，做賣海鮮又好平好多嘅。哇！啲蟹幾靚。睇下咩買今日，塞滿人㗎啦，都應該真係塞滿晒啦。今日有咩靚魚啊？今日睇唔到啊！有咩靚魚遮晒啊？大東星啊！又攞咗，又兜翻轉頭荔枝角嗰邊啦。頭先嗰個條片嗰個位，兜翻過去好快啫。又行呢邊睇下嘢咧，就好多嘢睇㗎。深水埗呢度一檔就賣煙仔酒嘅，好多嘢賣嘅呢檔。咁啊呢間咯，世光酒行，好耐歷史嘅呢間嘢都。有啲雪茄賣，好多雪茄嘅。我繼續經街市行翻轉頭算啦，又行翻嚟呢邊啦。呢邊有個天后廟啊，喺醫局街嗰度嚟嘅。得閒咪過嚟拜下咯，如果你信嘅話。今日好多景點啊，周圍兜下。天氣好咪就行多啲咯。之前夏天就曬到你冚家鏟。行返去嘉裕居，咁啊收工食飯啦，拜拜。